好，嚟到咧weight and ratio 嘅第一部分。咁我哋咧上堂嘅時候咧都簡單討論咗咧一啲 ratio 嘅 simplifications。如果我俾咗咧，譬如呢條 Jackson 嘅重量係40，而 Susan 咧就係咧10個 kg heavier than Jackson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簡單可以計到咧，就係佢哋兩個重量嘅 ratio 係幾多㗎。咁啊，呢度係牽涉一啲 simplification。咁我呢度咧唔同大家長談。咁今日咧都想同大家做多一個題目，就係咧，如果假若我哋知道嗰個 ratio，究竟我哋可以有啲咩應用咧？咁我哋掀開 page 2。咁咧第一條題目，佢都話俾你聽咧，一間學校裡面男仔咧同女仔嘅 ratio 咧分別係3:2。如果已經知道咧男仔咧係600，咁咧究竟女仔係幾多？可能有啲同學咧一眼望落咧就知道咧個女仔係幾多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啲咧algebraic method 去嘗試去計佢出嚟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咧先 let x be the number of girl。然後第二步咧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因為我哋知道咧男同女嘅 ratio 咧係3:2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所以知道咧。就係呢個數字係點嚟咧？就係將600 over x 個原因咧就係咧 x 就係女仔嘅數目啦，600就係男仔嘅數目。咁如果男仔比女仔嘅比例係3:2嘅時候咧，所以3 over 2咧就應該等於600 over x 啊。咁所以咧用呢個算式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首先咧將佢化簡，兩邊一齊乘 x 啦。再兩邊一齊乘2，我想咧將所有分母咧 cancel 晒佢 ，x 同 x 約咗，2同2約咗，所以左手邊咧剩翻嘅係3x，右手邊嘅係剩翻600乘2會係1200，所以 x 咧你會計到咧係400嘅。咁所以你計到啦，所以咧 the number of girls is 400。咁同下面嗰條題目一樣啊。如果我哋知道咧，黑色嘅波子、紅色同黃色咧分別咧係5:3:7。如果我哋知道咧，黑色咧係有15粒，咁咧我哋可以抽呢兩個 ratio 出嚟。我哋知道咧5:3咧會係等於咧黑色嘅波子咧比紅色嘅波子，咁所以咧你可以 let 咗 R 啦 and Y 就做個 number。Red marble and yellow marble respectively。咁所以我哋知道咧 R over 15咧就會等於3 over 5啦。咁你見咧我今次咧都有少少偷雞嘅個原因咧，我哋知道咧黑色比紅色咧係5:3，咁紅色比黑色咧就3:5。咁我想將個 unknown 咧擺喺個 numerator 裡面，咁我哋方便計數，因為我哋唔使再做交叉相乘，同上面嗰條好大分別嘅。你依家睇下個 presentation， 其實我調轉咗寫咧，其實就可以簡單好多。咁呢個係第一個關係啦。第二個關係咧，我哋亦知道咧就係咧 y over 5咧就係y over 15就係咧黃色同黑色嘅比例就應該會等於咧7 over 5嘅。咁所以咧你兩邊一齊乘15咧，咁你就計到咧就係3 over 5乘15啦，所以會係等於9嘅。咁y 咧就會等於咧21嘅。咁所以咧佢問the sum of the number of red marbles and yellow marbles。咁呢個方法係比較慢，我哋上堂咧可以再討論一個快啲嘅方法。咁大家都可以幫我諗一諗。所以咧 the required answer is 30。
咁啊，大家可以做埋底下嗰兩條 for exercise，應該同上邊嗰條差唔多嘅啫，都係話咗俾你聽個 ratio 係幾多，而咧講咗咧其中一個個 ratio 係幾多。sorry， 其中一個 exact values 係幾多？問翻你另一個。咁我哋掀埋去第3版，我都想講埋咧另一款題目。其實咧，如果條題目俾咧係個 ratio， 然後俾個 numbers 咧係個 total numbers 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咧喺呢啲分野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可以運用到 ratio。所以 ratio 咧喺個日常生活當中好有用。可能咧呢啲例子咧大家都唔係好貼身。簡單啲講咧就係，如果我而家有10件蛋糕，我同你咧係要分5:3嘅。咁其實我可以攞幾多件蛋糕，你可以攞幾多件蛋糕咧？呢啲題目咧全部都可以咧用咧以下嘅方法去計。咁而家佢話俾你聽咧，德國咧同埋咧英國咧美國咧分別咧攞嘅金牌數目咧就11:26，已知呢兩個國家攞嘅 the total number of medals 嘅時候咧係370。咁問Germany 德國可以攞到幾多？其實咧呢題目咧一識過已經做完㗎啦，就係點計咧？ The number of medals。咁咧就係將 total 嗰個乘翻德國咧就係攞11，而英國咧美國咧就係攞26，即係代表呢個 ratio 其實代表啲咩咧？就係 total 咧，我總共將個 number of medals 咧分做37，個37點嚟咧？就係將11加26。然後咧，德國係攞11分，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你可以用計數機約一約佢，咁呢個咧會係110。咁所以咧其實 ratio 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咧，反而最常見咧就係呢個例子。如果我哋知道 total， 我想分做11:26。嘅意思咧就即係我 total 將呢個獎牌分做37份，佢佔 Germany 佔17，US 咧佔26。咁期望大家做埋底下嗰兩條。咁聽日我哋上堂再 discuss。